Hello，我係 Fiona。Hello，Ayasha。歡迎翻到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咁今集咧就係有 Ayasha 喺度嘅 Soul Talk 啦。咁我哋已經去到第5集啦。咁今集嘅 topic 咧，我哋真係諗咗好耐，因為好似咧，我哋其實咧咩都包含晒。我哋喺個 Spark of Awareness 嘅 podcast 咧都有講。咁跟住我哋終於就決定咧，今次嘅 topic 就係點樣可以喺日常生活入面真係活出靈性嘅特質。本性係你嘅靈魂嘅特性啦，係啦，即係英文，因為英文好似容易啲講，就係 virtues 啦、attitudes 啦，甚至係 responsibilities 啦。但係我哋唔想講係一種好似一個框，或者可能喺宗教上嗰啲你要守住有一個特定嘅聯想個戒啊，或者係你唔做呢樣就會死啦，跟住咧就被懲罰啦。犯咗乜乜戒。其實唔係咁嘅意思，因為我哋想講咧，因為終極我哋喺呢一個 spiritual journey 咧，我哋面對好多 shadow part 嘅時候，即係我哋個小我就褪後啦、退場啦，咁我哋嘅 spiritual self 咧就應該會出嚟嘅。咁呢件事咧就應該係我哋日常生活咧都展現到，而唔係可能人前人後兩個樣啊，或者我 present 出嚟咧真係一個大師啊，但係其實咧私底下我就係一個極度小氣啊，好容易發脾氣，會鬧人啊、爆粗啊，管理唔好自己情緒嘅人，即係 for example。咁所以我哋想講就係或者真係俾啲 practical 嘅 tips，大家我哋日常生活其實點樣提醒自己活出嚟，但係又唔係逼喎，唔係叫你好似又係 present 真係一個新嘅形象，係啦，咁即係點樣做咧？咁你去 define 下先啦，即係或者點解呢樣嘢係重要啦？或者即係所謂嘅，其實係一啲靈性嘅價值觀或者個狀態，係啦。我覺得當你講靈魂成長或者嗰個靈性呢個特質啦，其實好多時其實呢樣嘢就係好似啱啱 Fiona 講，你嗰個靈魂，即係喺你自己裏邊嘅呢個靈魂特質越嚟越出嚟，咁好自然地，當你個靈魂越嚟越出嚟，越嚟越可以活出自己嘅時候，其實你就係代表住你本身靈魂 carry 住嘅嗰啲特質、嗰啲特性、嗰啲可能係一啲你會平時成日都聽到，但係你又未必真係會好知道點去實踐嘅一啲嘢，例如係可能係自由，例如可能係一啲正直、真誠，對自己真誠，對其他人嘅尊重，係咪？即係好多呢一啲相對地比較深層嘅一啲特質，其實你個靈魂就會自自然然地活出嚟。而呢樣嘢唔係一種我今日要將我嘅性格或者我嘅個性改變佢，咁然之後咧就重新去變成另外一個人，變成一個有自由啦，又有正直啦，又點點點點嘅人，即係唔係呢樣嘢。我哋想講嘅就係，當你沿住呢個靈魂成長嘅過程行嘅時候咧，其實你越嚟越會接近嗰個靈魂本質嘅自己，而呢個自己其實自自然然就會散發出啱啱我哋所講嘅一啲唔同嘅特性，因為其實每一個特性、每一個特質佢都有佢各自嘅頻率，咁所以當你活出嗰個頻率、活出嗰個狀態嘅時候，其實你自自然然就會散發到我哋啱啱所講嘅例如靈魂與靈魂之間嘅尊重啊，例如我會點樣去正直地去見到一啲情況，見到啲事，我會好正直咁去表達自己啊，或者係對自己真誠，對其他人真誠，唔會係人前人後一個樣啊。呢啲都係一啲本身個靈魂自己就有嘅特質咯。即係無論係無論好似我同 Fiona 係兩個好唔一樣，大家嘅擅長嘅嘢可能係各有唔同嘅，好獨特嘅兩個唔同嘅靈魂，但係我哋都會共同地 carry 住呢一啲靈性或者靈魂本質嘅一啲特性。咁我哋今日就係想講下例如呢啲特性有啲乜嘢啦，或者係我哋平時點可以活出多少少，俾呢個部分嘅自己出嚟多少少啦，亦都可以係點樣去再去同內在嘅自己連結多少少，令到自己真係可以有意識地活出呢個部分嘅自己，因為其實每個人都有，每個靈魂都有呢個特性。呢個咧，我應該有一次有講過，但我突然間醒起咧，通常我哋
最初讀 counseling 嘅時候咧，即係 professor 就會問我哋，咁到底咧人性係咪醜惡啦？係咪人性係咪黑暗啦？跟住大家就會 debate 一輪啦。咁跟住我其實喺唔同嘅自己嘅片都有提過，其實我唔會覺得一個 BB 出世就係邪惡啊，帶住一個惡念啊，或者我今世就決定係要做衰嘢去殺人啦。咁係啦，咁但係即係啦，即係我哋可以 back to 翻，其實即係每個小朋友咧。佢出世喺呢個世界已經係有純真嘅一面，好簡單啦，善良啦 ，caring 啦，佢冇學嘅喎，佢本身就係咁嘅咯，咁所以呢啲就已經係本質係啦，即係靈魂嘅，你唔需要教佢，佢自己可以活出呢樣嘢。咁但係好啦，點解我哋隨住成長環境啊，跟住成個childhood 啊之後，我哋係唔記得咗啊，我哋壓抑咗啊，或者點解好似哇，即係譬如我哋睇到所謂啲偉人，一啲宗教大師又好，甘地又好，嗰個 Martin Luther 都好，即係哇，佢哋咧就係好和平啊，較慈悲啊，善良啊，好遙遠啊，大家覺得好遙，即係好。呢個就係偉人啦，呢個就係我啦。係啦，我哋係我哋 change to the world。點解我哋咁渺小？我哋咧仲有好多呢啲黑暗嘅位，點解我哋做唔到佢哋咁樣咧？咁但係其實佢哋可能係 stick to 個 path， 就係我就係展現到呢個出嚟，可以係一個 role model。但係佢都同世人講就係。其實人人都得咯，唔係淨係得 spiritual masters 可以咯，係啦，每一個人類其實都有呢個種子喺入面，但係我哋唔記得咗，係啦，咁但係好啦，咁到底嗰啲本質其實大約有啲乜嘢，而我哋真係靈魂層面其實都 share 嘅咧，例如。真誠啦，真誠我覺得係一個大嘅超重要，係啊，係一個真實，冇錯，真係啦，真實啦，點樣去一個 truth 啦，對自己嘅真實啦，對其他人嘅真實啦，有啲嘢係點講咧？有啲嘢對你嚟講就係佢同你有共鳴嘅嗰樣嘢，對於你嚟講係一個真相，係會有一個真相層面嘅共鳴，而呢樣嘢係唔會話可能係。我今日因為信呢套，所以佢就係 true 嘅。跟住聽日我信另外一套，咁佢就突然間就已經唔啱咯，唔對咯，即係唔會係有呢一種 back and forth 嘅位嘅。咁同埋佢係嗰種，佢係一個可以完全 convince 到你自己，呢個係我嘅真實啦，因為我完全係身同感受到呢一個狀態嘅嗰種真實真相。我諗可能其實好多人都總會有呢啲 moment 嘅，有啲 moment 你突然間就覺得。我知道啦，好似有個 epiphany， 好似有個 aha moment， 突然間覺得，呢樣嘢我知道啦，係我呢樣嘢就係我想做嘅嘢啦，呢個 path 就係我想 take 嘅嘢啦，我而家呢刻應該要做嘅就係呢樣嘢啦，或者我心裏邊真心願意去做嘅就係呢樣嘢，即係嗰啲 moment 其實就係一個真相或者真誠嗰個位出嚟嘅 moment，同埋可能尤其同人溝通啦、表達嘅時候啦。即係當你越嚟越就係就活出你個 spiritual self，你真係覺得講大話係好難，即係你去 hide 一啲嘢或者個良心，你會覺得你講出嚟嗰個同你個心裏面嘅感受係唔一樣，你自己都已經即刻覺得唔一樣，跟住莫過於人哋聽嘅時候都會睇到呢個唔一樣咯。係咁，但係大家可能唔係好為意，即係你唔係好覺察到嘅時候。咁可能就無論你呃緊自己、呃緊人都唔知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就係咧，要好有 discipline 嘅，即係你好似都要 set 一個標準俾自己。我唔可以去 compromise，譬如為咗得到一啲嘢，無論為咗錢啊、關係啊、人哋愛你啊，或者係你想塑造一個咩形象，而你去講啲嘢係違背你自己。即係真實嗰個聲音，因為你講咗個假嘅説話，其實你一定係想去愛去營造一個假象俾人睇，等人哋相信。但係其實你本質地自己都唔相信，因為你本身自己都覺得呢件事係唔 OK，跟住咧你就會有一個好似做 muscle test 咁咧，你咁樣做一定係 weak 㗎，因為你自己都質疑自己，自己都一下，你會覺得冇突然間弱咗一下，突然間
嗰下我自己都質疑係咪咁咧？定係其實唔係咁嘅，不過講住先啦。嗰種感覺其實就好明顯就俾到你噶啦。係啊，跟住你覺得你即係過唔到啊，過唔到自己個關啊。咁你可能你最初好 unconscious 假設講咗呢一個唔係 truth 嘅嘢，咁但係你點都最後可能會修補咯。因為呢個感受係 overwhelm， 你覺得喂唔得，我唔可以 live with it，咁好啦，我坦白啦，我要如實講出嚟啦。咁我覺得唔係一個道德綁架你自己啊，而係你不得不行呢一條路就係 be honest 咯。即使嗰個 truth 係要你 share 一個好脆弱嘅 moment，或者要認錯，要 say sorry。但係你都覺得我都要 stick to 呢個 authenticity，係唔容易㗎，因為呢個係 commitment 咯，就係個 discipline 咯，係你對自己嘅 discipline。咁仲有就係正直都超重要，即係都似嘅，正直同真實其實都係有關係，即係係啦。當你係啦去表達你嘅係咯，基本上呢件事就會連埋一齊出嚟。即係譬如我哋可以講一啲例子，我當喺身心靈圈啦，咁即係因為都多咗人係學身心靈之後。嗱，即係無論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咧 spiritual bypassing， 即係當身心靈係好大嘅賺錢機會啊，或者係幫你轉行啊，或者係當只係一盤生意去做啊，咁呢個好易就係落咗嗰個 trap 咧，你就會 compromise 咗你嘅正直，因為咧可能係哇開班喎，即係可能我就讀咗2個 course 後，我就可以做療癒師喎，我就攞咗張 cert， 其實我真係個 master teacher 喎，我可以做喎。咁樣係可以做，冇人阻止你。呢個 tempting 係啦，你會覺得我可以咯咁樣。但係你自己好似真係要 mon 下你自己。我 ready 唔 ready 咧？我係咪真係 qualify 咧？個 qualify 唔係人哋俾咗 cert 嚟咁樣，係你自己嘅無論狀態啊，你個深度啊，你 hold 唔 hold 到成個場啊，hold 到啲學生啊，跟住假設你 hold 唔 hold 到情緒啦，你可唔可以 sit with 一啲 uncomfortable 嘅情緒係啦，你可能開間 centre， 咁你成個 centre 你要打理啊，跟住啲客源啊，咁而當你自己唔係超級穩陣嘅時候咧，就好易可能俾出面啲嘢拉走咗。哎呀死啦，今個月唔夠錢交租啦，好啦，咁我咧咁我是但開個咩班啦，係啦，手頭上有啲咩係啦，呢個可以賺錢嘅，開呢個可以賺錢嘅就賺咗先咁樣。咁但係可能心裏面你都會知道，其實自己未 ready 嘅，未準備好嘅，未夠個底未。但係其實呢樣嘢真係會如實反映咗，特別係反映咗喺你同 client， 無論係療癒嘅 client 啦，定係輔導嘅 client 啦，定係一個小組裏邊，只要係你 lead 嘅話咧，其實你嗰個內在有冇嗰個底氣？嗰個底氣唔係源自於你自信爆棚，唔係源自於其他嘢，就係源自於你自己對自己嘅信任嗰種實在。我相信自己，我知道自己 ready 啦，就係啱啱我哋所講嘅呢個正直啦，同埋真實真誠呢一啲 quality。其實都扮唔到幾耐。係啊，你要有。係啦，你要有，你先至可以 hold 得住成個場。如果你冇咧，你自己都喺度質疑自己嘅話咧，無論參加嗰個人係有幾 aware， 佢可能由意識上佢可能唔知道，但係佢個感受上就會覺得我覺得個老師麻麻地啦。咁但係佢可能講唔出點解麻麻地嘅，但係其實嗰個能量就好如實反映咗出嚟俾你睇，就話到俾你聽。真係未 OK 咯，因為你自己都覺得自己未 OK 嘅時候，你嘅 client 或者周圍嘅人點解會覺覺得你 OK 咧？同埋可能點都會就係有啲 projection，可能你抌咗出去俾 client 啊，大家中間溝通嘅時候有誤會啊，即係真係聽過好多，即係唔想去批判其他同行或者成啦，即係呢個只係一個人類好經常出現嘅一個現象，即係如果唔夠 awareness， 或者你對自己啲 shadow 其實未係好面對認真去睇嘅話咧，咁你冇得 control 嘅，你好自然一被他着你就可能抌出去，可能就怪咗其他人，鬧咗 client 先，或者你堅持可能係我係啱嘅，我係咁樣去做嘅，因為所謂就個盲點係大家睇唔到，或者你可唔可以去譬如假設你真係有呢個做 perfect practice 啊，咁跟住有好多風浪挑戰，又擔心交租，你係可唔可以即係堅守你自己個信念啊？你就係嗰堆 values 啊，我唔去
亂去毀自己嘅名聲個 reputation 啊，可能係啲嘢做到好核突啊，或者可能仲有啲人就比較中意去 control 學生，係喂，你嚟上堂啦，你嚟做 therapy 啦，你買個 package 啦，即係你明知你用緊一個恐嚇嘅手段，你 share 緊個 fear，你有冇呢個 awareness 就係我唔會抌呢個 fear 出去，去令人哋覺得哇佢過嚟啦，好啦，佢買咗呢個 course，俾咗幾萬蚊，我安樂啲，但係你換嚟嘅嘢，你咪就冇咗你嗰個正值咯。係，冇錯。所以呢個係好 tricky 嘅位啊，一個 trap， 你係要你就係 mon 住自己啊。你要有你嗰個自己嘅 awareness， 你要不斷地去繼續做你嘅 inner work， 你先至可以每見到一樣嘢你就拆嗰樣嘢，去拆解嗰樣，去 handle 嗰樣嘢。唔係話你一定要去到做到幾 perfect， 你先至可以出嚟去教啊，或者去做其他療癒啊或者輔導嘅嘢，而係你成個過程裏邊你需要有個 awareness， 你知道你自己喺邊個位，你知道你去到邊個位，我幾時會去 commit to handle 你自己嘅嘢， commit to 你自己嘅呢個 soul growth， 然後喺個過程裏邊你成為可能你嘅 client 嘅同行者，或者係你成為成個小組裏邊嘅其中一個 facilitator 咁樣。咁其實呢個過程都係你點樣去守好你嗰個本心，你嗰個靈魂嗰個特質嘅過程嚟嘅，因為你只有呢個位，你先至可以將你嘅嘢真係去 touch 到其他人，去感染到其他人。只要有呢個真誠，有呢個本質，有呢個位，你先至可以去令到對方嘅靈魂有共鳴。我只能夠講，即係就算佢對方講唔出點解佢中意你，但係佢都會翻嚟，因為佢就係感受到你嘅真誠，感受到你嘅真心，感受到你嘅 ready 啦，咁佢先至會真係同你一齊去行。同埋可能即係譬如喺呢個圈咧，你跌落嗰個陷阱都好容易。咁個陷阱可能就係錢啦，明星啦，followers 啦，出名啦，咁同埋又冇乜監管噶嘛。呢件事因為冇監管 share 出嚟，其實係嘅。你可能好有勇氣，你 bypass 咗自己嘅 integrity 咧，你去 spread 一個假象出嚟咧，咁唔係個個睇得穿咧，咁好多人可能真係上當嘅，即係可能信咗你講嘅嘢，我係邊個邊一個人教出嚟，係邊一個學生，我師承係邊一個，跟住咧或者喺全世界咧跟咗好多唔同嘅大師去學啊，即係好多外在嘅 qualification 或者係係啦個名啦，總之好勁咁樣啦，咁你擺出嚟。冇人幫你去證實呢件事係真定假啦，係咪？咁或者你好強調，你塑造咗呢個形象嘅時候，的確有好多人未係好識分啦，即係尤其初學者，咁又係好易上當啦。咁但係又假設，如果你知道呢件事原來真係 work 嘅喎，即係可以 trap 到啲人嚟，哇好正喎，又真係揾到錢喎，咁你咪可以繼續做呢件事咯。係咪？有時係大家唔係唔知嘅。但係我都堅持我要 compromise 我個 integrity 咯。但係其實你做 spiritual 嘅嘢 compromise 你嘅 integrity 就等於 compromise 你嘅 spirituality。咁值咩呢件事？呢件事唔值咯。即係大家都有個錯覺，或者可能覺得仍然好似 spirituality 係只係一個形象，係一個 brand 嚟嘅啫。spirituality 包裝到我係一個靈性嘅人啦，靈性嘅老師啊，靈性嘅療癒師啊，或者可能其他啦，唔係淨係靈性，即係專業人士啦，係啦，即係啲 helping professionals 啦，即係個名或者係啦，總之有人信我咪得咯。真正嘅真相其實我閂埋門。我吞咗自己嗰度，冇人發現噶嘛，係咪？冇人發現噶嘛，係咪？但係其實嗱，俾另一個 perspective 大家睇。What if 如果你嘅 spirituality 就係你本身嘅成個能量場、能量體本身，如果你 compromise 咗你自己嘅 integrity 又好，任何你啱啱講嘅一啲好 core 嘅一個靈魂特質都好，其實係會如實反映咗喺你嘅能量體度嘅。
假設如果你今日要去揚升啦，let's say 係今日，然之後你要揚升啦，你要上去下一個維度，跟住然之後要有你嘅 spiritual growth、spiritual 嘅成長啦。而你嗰個成個能量體，因為你呢個缺少咗 integrity 呢個部分而揚升唔到，因為你穿唔過嗰個星門，每一個星門係啦就卡住咗，就係卡住咗你呢個頻率，就係爭呢樣嘢，就係爭你嘅正直，就係爭你平時呢啲講一套做一套嘅呢啲位，咁係咪好唔抵先呢件事？所以我會覺得靈性本身呢件事就係一個表裏一致，同埋真係一個你內在嘅如實反映出嚟，呢個就係你自己嘅靈性特質，而呢樣嘢係冇得呃㗎，真係，即係可能係得我哋自己地球上面 3D 嘅人同 3D 嘅人之間先至以為自己可以互相呃到大家，但係其實呢樣嘢，如果你係一個更加高層次咁去睇到個能量嘅話，其實係一目了然嘅。即係你究竟係講緊嗰樣嘢係咪源自你嘅真實啊，定係源自你嘅包裝出嚟嘅嘢，其實係完全唔一樣嘅。可能有啲人可能譬如睇到能量或者 whatever 嘅，即係會有多啲感受性再強啲嘅人，再細緻啲嘅，其實佢一眼就睇得出。咁所以冇得呃嘅，其實只不過我哋自欺欺人哋以為我哋咁樣包裝出嚟，然之後就可以做到咯。但係呢件事唔會長久嘅，而佢仲會係呃唔到㗎嘛，係啊，呃唔到㗎。能量係啊，你過唔到就過唔到㗎啦。你卡住咗一半揚升唔到，因為咁就係因為咁㗎啦。求情係冇意思啦。我今日爭少少係啦，你等我翻去再閉關3日就冇事㗎啦，我就過到㗎啦。咁唔得咯。即係呢個只係代表你就要對自己好 honest 咯。係啊，有 shadow 成日都話唔係一個問題啊。咁但係如果你知道你自己嘅 shadow， 但係你都唔面對而將呢個 shadow 抌出去，咁就已經係一個唔係好負責任嘅態度啦。冇錯。咁第二就更加完全唔知，咁即係冇辦法，即係好瞓覺嘅狀態啦。咁即係你自己要 work on 自己啦。係啦，咁即係唔可以教人住啦。係咁，如果真係做靈性嘅工作，最 basic 你就要好覺察。咦，而家我嘅 shadow 升起，我有呢個所謂好 wicked 嘅念頭，係我真係咧，其實好想賺多啲錢，好明白嘅。咁但係你有選擇噶嘛？我選擇到底 add on 呢一個 impulse，哇！我即刻即係講真，我成日都同我學生講，如果我要去開譬如天使靈氣或者其他 course 嗰啲速成班啊，我叫你哋你咧一次過買4個 course， 我俾個9折你或者8折你，有幾難啫？呢件事係一啲都唔難。咁但我從來都冇做，點解？就係因為我個 integrity 過唔到自己咯。係啦，我過唔到自己，因為我對自己嘅要求，無論係我都覺得可能係高嘅。咁但係如果我都唔對自己高啲咧，咁我教出嚟嘅嘢，大家求其啦得㗎啦，你係大師，個個都係大師得㗎啦，你可以出去教人啦咁。咁我哋到底造成幾多傷害？從出面嘅人，我哋嘅專業喺邊度啦，質素啦，咁我好強調就係質素啦，咁就係你個 awareness 啦，咁所有嘢又係一定同正直有關，即係冇得掹走。咁所以當我去成為呢個角色嘅時候咧，我就更加要 show 到俾人睇一個 role model， 一個身教咯。我唔係刻意，即係本身我都係一個咁嘅人嚟，我對自己係要求高嘅，就係我過唔到，我唔可以咁樣我會瞓唔着嘅，可能係周身唔聚財。咁同埋呢樣嘢係你呢個 path 係你對自己就係個真實啊嘛。咁最後我個 path 去到邊度就係睇下我 commit 幾多。而呢樣嘢係我承受噶嘛。係啊，喂，我唔想再製造好多 karma 出嚟。係咯係咯，再等自己再翻嚟體驗多一次咁樣。係啊，我開晒啲班，跟住好多錢，但係呢啲錢原來係唔純正嘅，我覺得終極我都要嘔翻出嚟嘅，即係嗰日我同天使靈氣老師啦 Christine 啦咁傾啦，即係傾呢個喺亞洲嘅 community 啊，可能佢都知啲嘢係 distort 咗啊，或者咧大家都好似係有啲誤用咗嘅時候，佢都有提其實咧，因為好多人都用佢個名係亂開班定性啦，咁佢就話其實大家咁樣賺啲錢咧都好 evil。即係啲 money 係你係個 evil 嘅 energy 咧，你唔會 hold 到好耐。係啊，你眼界放遠啲，就算唔係今世咧，你下世都要還嘅。即係你諗遠少少。哇，可以幫我啦，即係咧買到樓買到車啦，跟住摁腳啦。唔好諗住係啦，而家一時三刻可以搞掂，然之後就拍拍都走咗咯，咁樣唔使做咯，乜都唔使跟。我哋呢啲西方靈性，譬如中式嗰啲，可能都係叫你買幾萬蚊做儀式，跟住買呢個法器，唔知買好多好多好多嘢。咁樣係啊，嗰啲師傅係賺大錢啦，係咪？個個都而家話幾多層樓啊咁樣，咁但係
大家都心知肚明啦，即係如果你真係用恐嚇恐慌去說服人哋買一啲嘢嘅，或者嗰啲錢可能真係唔係屬於你嘅，其實你真係唔會 hold 到好耐，係啦，嗰啲嘢最終會流走。咁但係到底大家去諗下值唔值得？我表象好似撈得好掂，所謂好豐盛，即係大家又誤以為呢個就係豐盛啦咁。但係其實你個底咧，你嘔出嚟嘅嘢咧，係啊，哇！唔知即係嗰個窮啊，窮都唔知窮咗幾多年幾多世，所以就大家就唔好淨係睇個表象，犧牲咗終極，但係同埋咁樣係對自己好差咧，就係我甘願成為一個咁嘅人，我甘願犧牲，因為呢個係你嘅選擇嚟嘅，無論有意識定冇意識，都係一個選擇，就係呢啲美德咯，即係我犧牲咗呢啲美德，咁值唔值得咧？而啱啱講嘅嗰個選擇就其實係同另外一個我都覺得好重要嘅美德或者呢個特質有關，就係自由啊！我哋成日都講話好多時大家都渴望要有自由，渴望要有無論係財富嘅自由啊，定係生活嘅自由啊 whatever 嘅自由都好，其實靈性嘅自由就係取決於你何時何地都有自己嘅選擇，即係你作為一個靈魂，你何時何地無論面臨咩情景，你都係可以作出一個有意識嘅選擇，無論你接受呢個你有意識地去接受去做呢個選擇，定係你冇意識地 bypass 咗佢，都係一個選擇。咁而呢個選擇就直接影響，即係你呢個選擇同責任就直接影響咗你嘅自由啦。如果你要自由，你就要 accept 你自己要有意識地去選擇，要負起呢個責任，為你呢個選擇而負責任。咁其實好多人成日都會想好中意嗰啲譬如你啲 spiritual 嘅圈子出嚟，可能好 flexible 啊，生活好開心好舒服啊，然之後所有嘢又好似無憂無慮啊，自己可以控制啊。咁但係其實呢個自由背後就係我哋講緊嘅好多對自己嘅責任咯。無論係頭先嘅唔同嘅美德，無論係你嘅點樣維護你嘅正直，你自己嘅真誠感，定係你做每一個選擇嘅時候係咪都同你嘅靈魂有共鳴，嗰個位就係每一次都喺度挑戰緊你自己係咪同你自己內在嘅呢啲特質有一致嘅嗰個 moment。 所以大家成日都淨係諗自由就好啦，好輕鬆啦，冇人管我啦。咁但係其實自由嘅背後就係對自己負責咯，要所以都好大係啊，呢個 discipline 仲大過你老闆去對你負責。即係可能你老闆就會不斷地管你去做呢樣做嗰樣做嗰樣，但係你作為一個靈魂，其實係你要自己對自己負責，冇人會負責管理嘅，因為呢個係靈魂同靈魂之間嘅尊重。如果我無端端走去管 Fiona 嘅靈性成長做咗啲咩，你今日有冇做 reflection 啊？你今日點啊？咁即係話我其實唔尊重呢個靈魂有呢個能力去自己去做佢自己嘅靈魂成長嘅過程。所以其實係唔會嘅，即係只要每一個人，只要你活出你嘅靈魂嘅真實嘅時候，呢樣嘢都好自然有呢個共鳴，會有自然有呢個互相尊重，會自然就有呢個靈魂嘅價值觀同埋尊重人哋嘅選擇，亦都會去honor 呢個自由咯。同埋可能咧，大家喺 3D 即係好多 test 啦、挑戰啦，即係尤其錢啦、工作啦，我諗都係大家最 struggle 嘅嘢啦。咁但係即係真係唔好覺得係你要做靈性工作，你先係要揀做一個正直真實嘅人。其實你假設你仲返緊9至6，有 full time，你都可以將呢樣嘢活出嚟。你都可以活出你個靈魂嘅 purpose，因為其實靈魂嘅 purpose 最基本嘅 purpose 就係將我哋啱啱所講嘅正直啦、自由啦、真誠啦呢啲活出嚟。咁其實呢樣嘢無論係你喺9至5度活出嚟，定係你出嚟做打工活出嚟，定係你係屋企嘅家庭主婦或者家庭主夫活出嚟，都一樣嘅啫，都係一樣係一個展現你自己嘅方法，你都係一樣可以活出你啱啱所講嘅所有特性，都係可以一樣展現到你個靈魂個使命或者靈魂本身自己嗰個特性出嚟。唔一定係要工作，係啊，即係關係都係，尤其好多嘢可能係咪對一個即係譬如對你嘅 partner 認真啊、坦白啊、committed 啊，跟住屋企人又係啊、朋友又係啊，咁其實呢個真係只係代表就係你嘅狀態咯。你嘅靈魂嘅啲 qualities 係咪活出嚟，定係
我又係有時有啲弱點，有啲位你就可能，譬如我對於某樣嘢，可能對於某個人咧係特別會講唔出自己嘅真相嘅，特別係表達唔到自己嘅，或者我特別喺佢面前要有層面具，我先至可以咁行出嚟同佢講嘢嘅。咁呢啲位你就會知道，我有啲位我可能靈魂上邊呢個特質表達唔到出嚟，我唔可以好舒服、好自然地去表達我啱啱所有嘅我嘅真實性。點解呢？卡住嘅位係乜嘢呢？即係你有冇去 meet up to 呢啲位，然之後揾到佢出嚟，然之後再去做一啲嘢，令到你自己去睇到其實嗰個症結喺邊度。同埋我諗個底其實無論係恐懼啦，或者係已經認定咗自己活唔到啦，我好難啊呢件事。咁同埋出面啲人都係咁啦，點解我要咁樣活先？咪跟住之後。或者就係如果我唔活出呢個正直，其實我得到就係嗰啲假嘅舒適感。咁然後咧我就唔敢放棄啦。喂，如果譬如假設我應該同老細講一啲真相嘅，咁但係咧我又被老細嘅威嚴係咪壓迫之下，算啦，都係明明我想同我老細講話，呢個 project 唔掂啊，真係要轉啦，係啦，唔 OK 啦。但係你就不斷同老細講話 OK 啊，呢個好啊，你個 idea 靚啊，掂啊，咁樣。你即係純粹應該要爭取係加人工，或者升職啊升啊。咁但係你唔敢講，係啦，唔敢講，唔敢發表。因為驚冇咗份工。咁你諗下背後咪又係恐懼咯。係啦，咁所以全部冧埋咧，點解活唔出咧？就係你驚，你驚。即係因為呢樣嘢的確又會 challenge 到人嘅，人哋會驚嘅。哇！你咁做咩講真話？你做咩咁係啦？即係如實，你都唔識得做人啊！你唔修飾你啲嘢啊！你講啲説話好哽耳啊！你會得罪人啊！你咁樣講會冇咗份工啊！咁係啊！咁但係呢樣嘢，我覺得係人性個 minimum， 即係做人嘅 minimum 就係。唔可以太委屈，唔可以明明可能你受到壓迫，或者人哋蝦你，或者唔尊重你，你都要忍咗去吞咗去，活得好委屈。即係呢個都係其中一樣啦，即係個 truth 都關係。同埋有時咧，點解人哋會你點解有時你覺得你自己講真話會收到呢啲 feedback 咧？其實好可能同時都有一個 part 係。你自己本身內心都唔相信自己值得得到呢樣嘢嗰個位，即係你自己都怯，你自己。例如我想加人工，我自己心裏邊都怯啦。然之後我係咯，我唔信我老闆會加人工咯。跟住我就要係啦，戰戰兢兢地同個老闆講。咁其實個老闆一聽你個氣場已經冇咗啦，因為你自己心裏邊都唔信。咁其實你點去 convince 到人哋覺得你係值得加呢個人工咧？係咪先？即係嗰樣嘢係你首先自己都要信咗啦。你自己同你個內裏表裏一致，已經達成一個共識，知道OK 呢樣嘢係我覺得我相信我值得得到嘅。呢樣嘢係因為我嘅表現真係做得到，所以我值得得到呢樣嘢。咁你要有呢樣嘢喺度，而你真心去相信呢件事，呢件事先會成為你嘅信心去表達，去真誠咁去表達。而通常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去到一個位咧，當你真係真誠地去表達你內在嘅聲音嘅時候咧，其實係可以同對方嘅靈魂有共鳴嘅。對方係真係會聽得到，佢唔會覺得你講得好哽耳或者 whatever。個力量係啊，個力量係穿透性嘅，人哋係會真係聽到你嘅真誠，聽到你嘅真心實意，聽到你係有心去同佢講嘢，而唔係求其地是但俾啲任何 feedback 佢，即係聽得出係唔一樣嘅。所以其實反而有時你調翻轉用呢個真誠去對人哋嘅時候，人哋係反而先至都可以都俾咗個機會人哋用個真誠嘅感受去對待你咯。所以唔好大家唔好成日諗我如果好真誠啲，或者我正直啲去表達某啲嘢，就一定會得到人哋嘅批判啊，或者人哋一定會一定會潑你冷水啊，或者人哋一定會攻擊你啊。其實唔係咁，你唔好自己諗咁多先呢啲位。同埋可能都有個假象，就係以為我講啲嘢令你舒服，即係我講一啲説話人哋中意聽咧，咁人哋就可能會中意我，或者請我，或者就升我職。係啦，即係呢個都係假象。即係譬如有學生最近去 interview 啦，咁都知大家 interview 可能好自然咧，就講啲嘢係 HR 好想聽啦，經理好想聽啦。咁我呢個學生都好忠於自己嘅，咁但係佢見到其他 candidate 咧，就係講啲嘢擺明就係想 fit 翻
個公司嘅 values 啊，係啦，知道 HR 想聽咩，咁佢講翻嗰啲啦，咁然後得佢咧就好坦白地講啦，咁但係正咧最後人哋係會 buy 佢多啲，因為佢嘅坦白係真係會睇到佢就好唔一樣啦，佢就唔係好似淨係奉承啊，或者即係擺明大家都知你見工咧成日都係講啲好假嘅説話，係啊，我就想咧喺呢間公司咧就好努力咧地學習啊，成啊，跟住咧就想咧一路上去啊，成啊或者啲人哋 HR 唔係第一日做嘢啦，係啦，大家都知 show 你嘅真面目就係你好坦白、好真誠，人哋就 buy 你呢個 quality。其實如果真係一個有遠見嘅老闆咧，其實我係想請就係可能你真係有獨立思考，你唔好淨係奉承我啦，好似鸚鵡咁，我講一句你講一句咧，咁我就唔放心將我啲嘢交俾你。即係我希望你都可以，譬如啲嘢獨立地，無論完成啊，或者唔需要問我，下下都問我，跟住跟我去做。咁你個腦擺咗喺邊啊？你唔需要自己去判斷嘅咩？咪即係我諗而家大家應該要保留自己原本個 character，而唔係做一個係人哋即係你以為啦嚇個社會接受嘅嗰個形象嗰個自己。你咁樣去無論係人哋，其實你連自己都埋。你唔記得咗自己真實面目係點，已經好模糊，所以好 lost。好多人好 lost，會覺得我返咗呢份工，或者我做咗呢樣嘢10年20年，跟住而家我 look back，我其實唔好知道自己想點，我唔好知道自己需要啲乜嘢，我唔好知道我自己係邊個咁樣。係啊，因為日日就淨係老細話乜就 say yes 啊，OK 好啊，OK 好，老闆你一定係啱嘅，OK 係啊，即係我覺得好，大家真係放到自己好低。同埋係，即係我明嘅嗰個底個文化係，好似要塑造。喂，你哋唔應該同間公司嘅 values 南轅北轍喎。咁但係我哋再去 question，咁如果你為咗份工而犧牲就係你自己呢一堆咁重寶貴嘅嘢，係咯，你剩翻啲乜嘢咯？as 一個人，你獨特嘅嘢去咗邊度？係，你就係俾人磨平晒，就係你啲稜角冇晒啊！你同佢哋一模一樣啊！而咁樣嘅你就 replaceable 啊！ Yes，我隨便係啦，你我隨便 replace，我點解要你咧？你同佢哋道尾咪一樣嘅，係啦。咁我是但請一個可以剪枝冰冰就可以炒走晒，就要一個就夠啦。冇獨特性咯，你唔係獨一無二咯，喺呢間公司。係啊，所以我覺得唔好大家睇少同睇死自己呢啲咁靚嘅特質，其實。即係我相信有人 look for 呢啲，可能真係有啲老細係想，哇！我中意你夠膽識，我中意你夠勇氣，我中意你夠講真話，我就係要聽真話。其實一個開明嘅老細係應該想聽真話嘅，而唔覺得被 trigger，因為嗰樣嘢有用噶嘛，而唔係活喺個假象，即係好似國王的新衣同你講，係啊，你冇着衫其實都好靚咧。咁嗰間公司又唔會成長，係咪？大家係活喺假話咧，其實都係冇進步。同埋越嚟越多公司或者越多老闆，其實佢 look for 嘅就係一個可以獨當一面嘅，可以有自己性格，好似唔好話老闆啦，其實 business 同 business 之間，即係例如如果我同 Fiona 有一日合作嘅話，我會相信佢會能夠做好佢擅長嗰 part，我完全唔需要擔心，而我哋都會做好我自己擅長嗰 part，咁我哋各自合作呢件事咪雙贏咯，呢件事咪 win win 咯，我都唔會干預大家。冇錯，係啊，咁但係呢個係建基係我哋各自都有嗰個靈魂嘅信任度，同埋我哋各自有自己嘅能力，各自都相信自己，尊重自己嘅擅長嘅嘢，同埋尊重自己個做事方式，係咪？咁呢樣嘢先至會成立嘅，而唔係可能老細今日要 A 我就俾 A 佢啦，跟住聽日要 B 我就俾 B 佢啦，跟住最後其實我都唔知道我自己有啲咩可以 offer。總之老細你想要咩我就盡量俾你啦咁樣。其實呢樣嘢係對自己嘅靈魂嘅唔尊重咯，我覺得，即係好似你犧牲咗自己嘅呢一 part， 你即係連最基本你對自己嘅尊重都冇，咁你點樣期望人哋尊重你，尊重你嘅聲音，尊重你嘅睇法，係咪？係啊，同埋咧呢樣嘢咪就 build 到個 trust 咯，即係譬如我同你之間，我知你個人係點，就係咧好忠於你自己嘅嘢咧，跟住你做嘢一定係投入100啊，質素咧就唔會有偏差，咁所以任何嘢。你會好放心俾到人哋做，我哋好啦，譬如假設合作就係傾好咗啲嘢，好啦，最後個 deadline 我哋交出嚟，
咁大家就會 respect 大家嘅成果啦，而唔會中間喂 check 住喂做咩啊？點解你呢度未得啊？做咩啊？你可以匯報俾我。你唔會去擔心好多。哎呀，如我都做到呢個位啦，可能會未開始啊咁樣，即係唔會有呢啲位咯。係啦，唔會。咁呢個就係信任。咁無論係譬如我哋咁樣合作嘅信任，或者我哋見 client 學生嘅信任，即係譬如而家可能我做見頭一個 section 10分鐘。個 client 已經可以即刻打開晒個心俾我啦，跟住咧已經喊晒啦，好坦白。可能佢最平時唔同人講嘅 secret 都話俾我知，佢交託俾我，就係因為我呢個 integrity 係好 consistent。我喺所有任何 area 我都展現出嚟。我唔係譬如我 YouTube 一個樣啊，私底下一個樣啊，跟住 IG 又另一個樣。其實唔即係你親身接觸我 Fiona 係個咩人，你就會知所有嘢係堅嘅、真實嘅。即係你喺 YouTube 見到嘅我，就係即係當然係可能教書專業啲嘅我。咁我私底下可能係再輕鬆啲嘅，係啦，但係嗰個正直都仲喺度，但係都仲係同一個人，係啦，都係同一個人嚟嘅。學生啊，即係唔會，即係你唔會聽到我一啲好即係有負評嘅基本上。咁而呢樣嘢就係你 show 到俾人睇，人哋感覺到，然後就覺得哇，同你講嘢，同你無論合作溝通，所有都好安全，我就可以放心。我都 show 到我個真實出嚟俾大家睇，冇錯。咁我都唔係要求其他人對我係要哇好多100% positive feedback，但係呢個真係我自己交代，因為我想活出呢個質素、呢個狀態。而我死嘅時候，即係我姑勿論我用咩方法離開，我真係問心無愧，我冇欠任何人，或者係我係原來呃咗你哋好多錢啊，呃咗你啲乜嘢啊，剩啊咁。如果我要我啲 price 都唔係呢個價啦，係咪？即係好多年都唔加價，或者去好體諒大家有時經濟狀況啊嗰啲。咁所以呢個無論係人性定係靈性咧，你喺呢個 spiritual path 真係行到某個位，你真係就會完全展現出嚟。咁呢個先係實，即係真實嘅，唔係得個形象啊，唔係得個噏字。即係喺個 IG 日日喺度吹佢自己幾多，接咗幾多個 case，佢哋幾多個學生。如果你呢樣嘢係真嘅，你唔需要 proof， 你唔需要日日睇，唔需要話俾全世界人知，係咪？我成日都講你個能量場會替你說話，即係你個 energy，你個 energy feel，你成個人嘅能量，你個正直，你嘅 integrity 嘅成個 self。一行出嚟，人哋就感受到噶啦。點解人哋會覺得我唔知點解，我可能唔識你，但係我 trust 你，我相信你，我會樂意同你去溝通，樂意去講我自己內心嘅事情俾你，係因為你個能量場俾到佢呢個安全感，接得住佢。咁呢啲嘢全部都係你個能量場直接一出嚟就講嘢，講完啦，咁你已經唔需要講好多，係啦，冇需要解釋好多嘢啦。總之呢個你一行出嚟，你要俾1000字好評我咁樣，喂，可唔可以俾埋個好評我啊？可唔可以回頭俾我啊？可唔可以咁？我哋從來都冇呢啲嘢，係啊，即係反而啲人自動波係啦，同我講我就好 appreciate，我從來都唔會要求你哋一定俾我咁，但係 anyway，即係呢一個我哋想講啦，總之喺呢個 spiritual path，你做咩都好，冇得 settle for less 咯，冇得 compromise 咯。即係尤其如果大家做埋 spiritual business 嘅，呢個係一個 must 啊，呢個係一個 top one 嘅，大家要 reach 到先。呢個係 baseline，sorry， 唔係應該係一定係啦，你一定要 reach 到，你先至去 develop 你嘅 business 係啦，你先好 as 你 claim 你係一個 teacher 係 therapist，因為你未到咧，你做嘅嘢唔真實咧。就已經唔係嗰回事，同埋你知嘅，你一定咧會 attract 好多 dramas， 好多 chaotic 嘅嘢，可能俾人投訴啊，同啲學生客人有爭執啊，好多是非啊，人哋誤解你啊，點解會誤解你？即係一定有啲嘢喺入面，係啦，咁所以即係因為近排睇到啲 counseling 嘅風波，呢個我之後先講，係啦，即係可能大家中間就覺得個 counselor 唔知點啊，傷害到 client 啦，咁當然大家各執一詞啦，咁但係大家可以再 reflect 到底邊度所謂出錯，點解會咁混亂，人哋會唔會無啦啦誣衊你，定係點樣？即係好多反思嘅地方，而呢樣嘢係一定要對自己 honest 先得。而呢個就係其實一個態度咯，即係你每次發生一件事嘅時候，你當下係嘅，你會有情緒，但係當下我哋有時即刻諗到嘅就係呢件事裏邊我有啲咩 reflection 可以做，我有冇啲咩 part 係我呢邊可以 take 可以 make it better 嘅，有冇啲咩係屬於我嘅 contribute 咗去成個 drama 度，你會直接
take a step back 翻嚟自己度，咁呢個就係考驗你嘅 inner work， 考驗你自己內在嘅 integrity 有幾夠有幾足，而唔係可能一有一個小 drama 你就lost 晒啦，即刻係啦，我冇即刻哇係啦，唔係我嘅錯，係啦，你平時嗰啲喺深山裏邊練嗰啲正直啊平靜啊冇晒啦，即刻咁呢啲位就係特別 test 到你其實真正個底有幾多咯，你本身真正有幾係有幾有呢一個 hold 得住呢一個狀態，所以同埋咪加埋就係個 maturity 咯，即係個成熟，你點樣去處理咯？你做咗小朋友咁，可能大家你鬧我一句，我又鬧你一句，講實是非係啦，或者再做另一個 drama 出嚟啊？定係你真係 take 翻個責任，或者我去 apologize 啊？我覺得我真係有啲位做得不足，即係唔係要求 perfect，咁但係你一定要有個可以 reflect 嘅位咯。係啊，咁你肯去大家，譬如修補關係，嗰個有個 conflict 嘅 resolution 嘅，係啦，澄清下嘅，咁同個 client 可能最後和解嘅，係啊，即係所有嘢都。你唔可以唔剔翻自己個責任，係啊，所以呢個的確係個 discipline 就好大咯，係啊，因為冇人 mon 你，冇錯，係啦，係你自己 hold 住自己嘅 integrity，自己 hold 住自己嘅 responsibility。咁仲有冇乜嘢 virtues？ 你覺得點都最後我哋又係會活到出嚟嘅？Love 啦。係啦，我覺得嗰種 love 唔係我哋而家成日講話愛自己嘅嗰種，即係我買個袋俾自己啊，自己去做一個 massage session 即係唔係一種咁樣嘅 love，而係你由內而外、由心而發嘅對所有生命、對所有大自然、所有唔同嘅靈魂嘅嗰種愛同埋尊重，嗰種 love 啊，我覺得係。真係有時可能當你發覺你有時狀態唔係好好嘅時候咧，你好難翻去呢個 centre 度。但係當你個狀態夠穩陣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其實你對所有嘢、所有生命、所有身邊嘅無論係人事物好，定係對面座山都好，你都會覺得你有個心存嗰種感謝、感恩而由心而發嘅愛喺度咯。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靈魂自然有嘅一個 virtues 嚟嘅。即係我諗都係一個 humble 嘅態度，即係可能係冇放到自己好大啊，或者都知道，即係好似謙卑地活咯。即係我哋有力量嘅，但係有時我哋同時都好渺小，即係我哋冇得去駕馭，譬如nature 啊，戰勝大自然啊，或者係即係好似人定勝天啊，即係深刻我哋都要 be humble 或者接受 life。對我哋嘅教導，覺得同埋嗰個 attitude 就係我哋係 co-create 嘅，而唔係我去控制你去 create 啲乜乜乜，你要幫我做啲乜乜乜，即係唔係嗰種有 hierarchy 嗰種狀態，而係命令個天係啦，你幫我 manifest 呢樣嘢出嚟，咁樣即刻出嚟咁樣，咁唔係嗰回事咯，我覺得係啊，咁同埋就係respect 咯，再加埋好多嘢，即係因為終極你又知我哋所有人都係即係 interconnected，所有都係，而對住可能冇咁 privilege 嘅人，譬如係保安叔叔咁樣，巴士司機，執垃圾嘅姐姐，即係你都可唔可以保持大家係平等？你就一個生命對另一個生命嘅尊重，有冇？係啦，即係譬如好多時佢哋都係好 nice 或者係點，哇唔該晒你啊，或者點啊，跟住點，即係跟住咧呢一個善意其實咧又會俾翻我，即係有時佢哋係無啦啦，可能啲唔係好識嘅人，唔係好熟嘅人咧，真係突然間俾個善意我咧，我要講下上次我嗰個。裝修師傅呢度啦，咁已經幾年前啦，冇 contact 啦。話說我就要整一個燈掣喺個廁所啦，咁咧我就揾佢求救啦。咁然後咧就本身我都預咗，起碼話啲換咗個掣，加埋啲上門費幾百蚊咁樣。咁我已經預咗要俾噶啦。咁我問師傅，咁阿師傅咧就話聽日咧就揾另一個師傅就出去幫我配呢個掣，唔收你錢。哇嚇，點解你可以唔收我錢咧？跟住佢話，一個掣是但，唔使計得咁盡啦，好小事啫咁。我話唔得啊，你唔好做蝕本生意啦咁。跟住佢話，得啦咁樣。跟住我話好啦，咁我之後有啲咩都再繼續揾你啦，祝你生意興隆啦。咁我就好震驚地，因為幾年冇 connect 佢啦，跟住揾佢有嘢幫手咧，竟然唔收錢，啲人可以唔收錢幫我做嘢啊？你明唔明啊？咁跟住我嗰下就超級 grateful 啊，所以就好少嘅事，你覺得？
即係嗱，即係我覺得我都唔係衰人啦嚇，即係我可能好多對人嘅 generosity 都有，但係 I mean 你吸翻嚟嘅環境、或者所謂善良嘅人咧，其實都就喺你身邊，佢真係會幫你，真係會計較，真係會喺度。其實有時咧，你一日嘅心情咧，就係可能因為你同個小巴司機或者巴士司機 say 咗個 hi，點咗個頭，有一個笑容，就令到你其實嗰日覺得 feel good， 係啦，因為嗰日你會發覺有回應，有嗰個 respect 喺度，有嗰個 love 喺度啊，this is a good day 咁樣。係啊，所以呢個靈性其實就係好微細嘅嘢。係啊。你唔使諗好多好遠，你淨係諗你每一日最基本做緊嘅嘢，例如係可能係幫你煮早餐嘅，無論你係出去食飯，定係有屋企人幫你煮早餐，定係 whatever，其實你中間呢啲細微嘅嘢，其實你只要有嗰個 attitude， 嗰個態度係感謝感恩呢個 attitude 喺度，其實就會令到呢件事不斷地 ripple 出去，無論幾細嘅一件事都好，其實都一樣會令到你可以好。成個人感覺好好，全日都會覺得今日係一個 good day，我真係 feel good，嗰個感覺其實好小事就夠啦，唔使好多大事。同埋你諗下啦，即係講真啦，即係唔係要 offend 大家啦，但係香港人真係個投訴文化好犀利噶嘛，即係一少少出面唔滿意，可能係茶餐廳，或者你去買嘢，喂，同我叫個經理出嚟咁樣，同我傾投訴到乜嘢，咁我就可以攞到最大嘅着數啦。但係近排又好搞笑，我同我媽咧可能帶住一個氣場，又係咧啲姐姐咧好中意同我哋 share 佢哋嘅辛酸，即係咧上次買嘢咧，咁因為前面個阿姐唔理佢，講咗好耐，跟住之後咧。阿姐到收我哋錢咧，就話明明我哋已經講咗啦，或者剩啦，即係佢好似當我哋係訴苦，跟住我哋就話做乜我哋無啦啦出面做咗人哋嘅幫手，即係個意思就係其實大家出面去買嘢嘅時候，可能你係一個顧客，對方係店員，你就覺得高級過佢，咁跟住大家態度唔好啊，但係其實人哋都係打份工啦，咁只係你有啲乜嘢，譬如你講清楚，即係有個上次有個速遞阿姐又係而家啲人咧都唔睇嗰個速遞碼，即係取件碼唔識㗎，跟住教佢又投訴我啦咁，跟住又同我呻咯喎，咁我冇辦法啦，我話可能真係好多呢啲人啊，咁一係你真係唔好理佢啊，或者你做翻你份內事就得啦咁。咁但係我哋可以反思就係點解個 culture 係咁，個氣氛係咁，就係哇明明如果呢件事應該你自己去搞掂嘅，你攞個取件碼俾阿姐咧，阿姐就會俾件貨你，咁點解搞到咁複雜？跟住咧你唔搞唔掂又去投訴人咧，係啦，嗰個投訴文化又係乜咧？咁所以都係基於無論係大家唔尊重，或者係當自己高人一等，跟住係想侮辱人哋，其實人哋真係打一份工啫，唔使去到咁絕去搞到人哋冇咗份工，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善意啊 basic 嘅尊重。其實都唔係一定要修行或者即係終極我哋活出，但 I mean 係人類都可以 develop 呢個質素，可以有多啲即係當對方係個人咯，係咯，啱啊！你就係一個人同人之間嘅尊重，其實由呢樣嘢出發，其實好多嘢都唔重要，即係好多 conflicts 啊，好多其他嘢都唔重要。大家個環境可能唔會咁多紛爭，咁多衝突，你見到可能出面好多話，大家喺爭個關愛座又會打交，又爆粗又成。其實我哋可唔可以有一個善意啲嘅氣氛同埋環境？係啊，即係呢個延伸出去啦。但係總之係我哋做過先咯。如果你真係做 inner work 啊，你靈性修行啊，咁呢個係冇得走嘅。你仲有冇嘢想補充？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好多呢啲啱啱講嘅 virtues 啊，或者係一啲態度啊、責任等等，其實好多嘢都係可以平時做嘅。咁我覺得大家不妨可以自己可能 let's say 呢個月你揀其中一個，然之後你就去重點去感受呢一個 virtues 呢個或者呢個特質點樣去喺你生活上面展現出嚟。例如其實好多好簡單嘅 virtues， 例如頭先我哋講 kindness 啦，例如我唔知睇唔睇到。介紹下呢個俾大家。呢個係其中一副卡啦，就係講緊12項態度同責任 12 attitudes and responsibilities。咁其實佢就 list 咗12項態度啦，12項責任啦，就俾大家。我諗未必睇得到，咁但係其實中間其實係一啲好簡單嘅一啲特質，例如 kindness 啦，我哋頭先有提啦，跟住 self love 啦，self discipline， 然之後 self actualization。appreciation, patience,
spiritual integrity 啦，就係我哋啱啱講嘅啦，sense 同埋 cooperation diplomacy 同埋conservation self-containment self-sovereignty， 即係好多呢啲簡單嘅嘢咧，其實係大家可以 pick up 一樣嘢，然之後你就去專注去 develop 噶啦。一啲再簡單啲嘅 attitude，例如 trust 啦，頭先我哋所講嘅啦，mindfulness 啦，點樣去有意識咁樣去生活去做啦。engage detachment， 即係你去好 engage in 你嘅 life， 但係你唔會去管嗰件事嘅最後結果。即係 let's say 我好用心咁樣去做一件事，但係我唔會理我最後結果係得到幾多 follower， 係啦，執着於最後嗰個結果係乜嘢嘅。咁呢啲啦 ，responsibility 啦，impeccability 啦。accountability 啦，joy 係呢啲好簡單，其實平時但係我哋會忽略嘅嘢啦，love 啦，頭先我哋有講過啦，gratitude 啦，然後 reverent respect 同埋 grace 啊，然後 fearlessness 係啦，呢啲等等啦，咁其實好多呢啲唔同嘅 attitude， 其實都係我哋平時可以喺生活上面去實踐，去做一個靈性成長啦。你可以當，因為其實靈性或者靈魂嘅成長唔單止係淨係你學好多唔同嘅靈性嘅 skills， 或者係一啲去上啲乜嘢堂，或者係做好多即係唔一定係特定係呢啲嘅，而係好多本身背後嘅 attitudes and responsibilities。你點樣去 show 你自己作為一個靈魂，你係一個點樣嘅靈魂？其實呢件事都好重要咯。佢滲透喺你做嘢啦，對人啦，溝通啦，為自己做選擇啦，工作嘅 ethics 啦。係啊，基本上係啦，所有你平時會涉獵嘅唔同嘅範疇，你都可以活出呢一啲特質。係啊，所以大家可以真係自己檢視下咯，有冇邊度未有嘅？係啦，冇活嘅，咁呢個係咪都係個 shadow？即係恐懼啊，或者你驚啲乜嘢？活出呢啲會驚失去啲乜嘢啊？係咪失去啲 follower 啊，失去人哋嘅尊重啊，冇人愛我啊，定係點？但係你知道，總之出面嗰啲形象咧，其實係好虛無嘅，隨時可能冇。即係講真，如果 IG 突然間 shut down 咧，大家嗰啲100萬 follower 點算咧？就冇晒，剩翻啲乜嘢咧？我為咗呢100萬個 follower， 其實我就出賣咗自己好多嘢咯，我就講咗好多大話咯，拍咗好多好虛假嘅片咯，係好多同我自己完全唔 align 嘅嘢，係啦，都出咗嚟啦，咁樣係啊，咁所以都係一個提醒啦，即係其實真係 apply 喺所有人嗰度，都唔係真係靈性修行先有，冇錯。係啊，其實如果我哋係行呢個 path，我哋就可以早啲活出嚟，或者即係有意識地去做呢樣嘢，係咯，去 show 俾人睇，係啦。有冇嘢補充？如果大家有興趣對於頭先所講嗰啲唔同嘅態度啊、責任啊等等咧，其實佢係源自一本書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咧，我哋可以 let's say 搞個讀書會，大家一齊逐項去，即係可能今個月嘅主題係某一個態度，可能下個月嘅主題係 trust，下個月嘅主題係 self love，咁我哋可以一齊去 explore 下，一齊去傾下。我覺得都係啦，大家有興趣嘅話留言或者喺我哋 IG 度。係啦，留言講聲。即係如果你覺得你需要有人街你提你，大家一齊做呢個氣氛好似會好啲嘅。你覺得自己都未必 commit 到嘅咁，係啦，咁可能係咯，我哋都可以一齊係啦，一齊搞 group 咁樣一個 gathering，大家互相 support，互相分享。係啊。OK， 好啦，咁我哋今集去到呢度啦。咁如果你有啲咩 comment，咁你可以留言啦。跟住你有冇嘢要搞㗎？有冇新 workshop 啊嗰啲？定係之後先？之後先啦，可能有之後有機會可能有水晶畫 workshop 啦，即係幾年冇做嘅水晶畫 workshop 會翻嚟啦。係啦，有冇喺度咧？大家期待下啦，或者係翻去我哋嘅 Instagram 度睇就知道啦。係啦，咁同埋有啲咩大家想玩想做嘅，有咩 suggestion 想我哋講嘅，都可以留言話我哋知。有咩 topic 又想我哋再深度去分享嘅，可能釐清大家喺呢個 spiritual journey 嘅 concept，咁你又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啦。咁我哋就keep in touch 啦。好啊。咁今集多謝大家時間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